安德老師，我係爺爺，係阿爸子。話說早幾日，趁住我哋2週年結婚紀念，去咗西班牙位於近非洲嘅屬島 Fuerteventura， 搭咗4個鐘飛機，試驗咗我人生第一次嘅左軚駕駛，就係為咗呢個景，仲有望住泳池嘅酒店，仲可以隨時停埋一邊望下呢個鹹蛋黃。由於搭廉航嘅關係，一落到機就唔使等行李，過完海關直接嚟拎車。大家一定要早啲預約定，尤其係自動波車，如果唔係就會好似我哋咁，我哋架車俾人 cancel 咗，睇下我幾無奈。你而家發生咩事咧？我哋嗰個車牌夠3年，跟住俾原本 booking 嗰個公司取消咗我哋嘅車，咁而家就好迷茫，要揾翻一架車，周圍都好貴，最尾就係314歐羅，但係仲要俾埋 deposit。我哋仲算租到車啦，而家去拎車啊！是啦，終於呢架大車試下咯，都 OK 嘅，可能仲好揸。頭先嗰個好好人嘅哥哥仔同姐姐同我哋講呢架係新車，好好揸嘅。咁樣，唉，我哋試下啦。試下啦，包埋保險都唔係話爭好遠，係咪呢度啊？係啩？170幾磅，而家係280幾磅咯。機場對面就係停車場，揾翻相對應嘅租車公司。頭先佢會俾埋個 parking bay 嘅 number 你，而我哋嘅 number 就係47，直接去拎車就得啦。喺度 check 車，冇人同我哋一齊 check 嘅喎嚇，自己而家喺度 check 車。而家連上車都好搞笑，而家係另外一邊嘅。上車啦，我哋嘅司機準備開始啦。由於附近好多沙灘，所以啲車通常都會比較污糟少少。揸慣舊車嘅我都要研究咗一陣，先識校翻啱啲鏡同埋撻時。咁我哋就終於正式開車啦。不知不覺習慣咗英國嘅速度，原來時速90公里都係比較慢嘅。好快又見到我哋嘅老朋友灣阿包。真係㗎？咩人話？全靠我哋嘅副駕，又可以兜多一個圈啦。唉，點解你灣阿包好鬼難喎！第一日啦，我哋啱啱拎車。平時咧英國咧，無論咩出口都計一個出口噶嘛，但係佢咧係有啲分支路出咗嚟咧，但係嗰啲又唔計一，就係有啲嘢好似數數下又計翻嘅喎，即係好混亂啊！我哋要再研究下，都 OK 好揸嘅算係。佢而家呢啲新式呢啲，我哋以前咪撻時嘅，呢啲係撳掣啊嘛。咁咧我已經撳咗一下，我以為已經撻咗車，跟住咧我就鬆手掣啊，跟住點解個軚盤咁實嘅？係咪呢架車重所以個軚盤咁實咧？跟住完全扭都扭唔到喎。你又上網研究啦，我開始有啲敏感，跟住我又唔知點樣研究，係喎，會唔會未着車咧？跟住我喺度諗，但係未着車嘅情況下咧，鬆咗手掣咧，佢都會向前扭喎。佢扭嘅速度又好似頗為快咁樣，所以我就以為已經撻咗車。後尾 find out 就係原來未撻時，跟住再撳多一下，咁先係正確撻車方法。着咗就同平時揸車冇乜分別嘅，係咯。第一次租車自駕遊，係啊，安全到步。同埋呢度咧，即係純粹如果課咗太練習咧，之後可能想去法國啊、咩西班牙，真係西班牙嗰啲咧，咁呢度都係一個幾好練習嘅地方嘅，因為呢度真係一嚟車速好似比較慢啲啦，車又少啲啦。我哋而家都係叫做 turn brake 嘅期間，但係我唔會話感覺有人喺後邊好逼我咁樣咯，所以都可以慢慢揸嘅。即係如果你即係有少少傻仔咗咁嗰啲，都真係數啱清楚個出口你先出咯。同埋打燈出去咧，應該就要打右燈就先係出灣拿包咯。平時我哋就喺英國就係調翻轉就要打左燈出嘅，咁我哋而家喺西班牙屬島呢度咧就要打右燈出咯。同埋數嗰個方法都係調翻轉咯。揸車就冇乜太大分別嘅，但係就係灣拿包嗰度要難少少適應咯。不過佢多 round 包嘅好處就係，就算行錯，下一個 round 包就翻啱咯。係啊，我哋都行錯幾次嘅，其實老實講，但係都後尾都好快，隨時可能揸多5分鐘已經可以糾正翻條路咁樣，可以 U turn 翻，跟住就行翻啱嘅路咯。呢個位都係好嘅。叫唔叫 motorway？佢行得個60，但係其實等於我哋英國係幾多？好慢喎，我唔知一陣間要換算下。大部分路都係90公里嘅，但係其實我印象中香港都係90公里，已經係高速公路嚟嘅。但係因為我哋揸慣咗英國 mile 咧，就覺得唔係特別快。我好似踩單車咁喎，架車慢到。英國 motorway 就起碼60 mile 噶嘛，我都唔知啊。總之頭先覺得好慢咯，其實90公里就好慢。跟住而家就做翻個 car tour 先。呢一架車屬於一架小型嘅 SUV， 係 Skoda 嘅 Karoq， 係一架自動波車，係有冷氣噶，同埋有 Apple CarPlay， 有泊車 cam， 亦都有 parking sensor， 仲有個電子標板。
嚟呢一度記得要戴太陽眼鏡，因為真係會曬到睇唔到路㗎。後座亦都有冷氣吹風口，咁就唔怕熱親後座嘅乘客啦。呢架 SUV 嘅最大好處就係車尾箱夠晒大，粗略估計都可以擺到2-3個大篋。我哋而家準備挑戰 roundabout 啦，又嚟。一齊睇下我哋有冇數啱啦，嚟啦嚟啦，係冇車嘅條路。我哋一齊睇下左邊，好，繼續轉呢度。啱啱係原來未到個 roundabout 數。一齊睇左邊，左邊係冇車嘅，好一路轉。呢個應該唔知計唔計啊？計啊，好似。呢邊啊？係啊，啱啊，啱啊。有冇數到啊？大家？我係數唔到啊。我咧睇嗰個 curve 嘅，前面嗰啲山會嚟。係喎，俾大家睇下。因為而家呢係直路一條啊，所以咧影下呢位司機嘅英姿先。呢位司機，我哋而家第2日揸車，揸呢個左軚。OK 啦，差唔多。哇，好靚啊！唔知點解前面嗰個人揸得咁早？揸得咁早啊？可能其實人哋後邊睇你都係揸得好早。Oh my god，好靚啊！前面即將係一個海岸線咯，嚟啦，一齊睇下。好少車啊！而家11點咯，好多人踩單車㗎。另外呢個小島最大嘅好處就係可以隨處泊車。我哋而家去一個沙灘，就咁泊喺個沙灘嘅邊就得㗎啦。另外周不時會見到呢啲鹿嘅標誌，唔知係咪真係會有鹿跳出嚟呢？第3日我哋懷疑遇上呢個沙塵暴，成個天都係啡啡地色。好彩能見到都冇乜受到影響，好似都幾有特色同埋幾型㗎。去到呢啲灘仔就會比較多人少少，咁就要留意下有冇斑馬線同埋路人嘅安全。有時啲停車位都幾窄，俾啲耐性扭多幾手軚先慢慢駛翻出嚟啦。我哋第2間酒店喺山上面，沿路一粒燈都冇，唯有開住高燈咁慢慢揸上去。不過日頭揸翻落嚟就即刻見到個沙灘啦。120蚊。Road trip 最大嘅享受就係一路揸車一路聽歌。下定決心回復單身都不過荒涼。有啲位都幾似日本嘅5連髮夾彎，大家都要小心啲啦。咩話咩啊？而家啱啱食完嘢啦，去完沙灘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要拎翻架車嘅。我哋冇專登去記低啦，但係咧其實你咧可以喺 Apple Map 嗰度咧就會揾得翻咧，佢有個位咧叫做 Park Car 咁樣嘅。我可能睇唔到，因為我哋啲摩貼咧係嗰啲咁樣啦，一個位咁樣，咁你就可以咧撳翻去啦，然後你就 set 翻條路行翻轉頭咯。咁就係一個好好嘅功能嚟嘅，咁你就唔需要記住架車停喺邊度。呢5日4夜嘅 road trip 之旅就快完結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去油站嗰度入翻油，換翻俾人哋。記住要搞翻啱 petrol 定係 diesel 啦。嚟咗英國都係自己入油，所以都駕輕就熟。終於翻到去機場啦，一樣都係揾翻自己嘅租車公司名，然後泊翻架車，咁就搞掂噶啦。終於結束我呢幾日嘅揸車之旅啦！而家咧就泊翻去機場個停車位啦，是但泊翻一個碑就得噶啦。呢幾日嘅揸車之旅都幾順利啦，好安全啦，好容易揾位泊車啦，路面亦都唔會感覺到有人喺後邊逼你咧，要好快咁樣，所以你係好多時間可以反應得切嘅。架車都幾好嘅，揸得都唔錯啦，有好多科技嘅功能啊 ，Apple CarPlay 啊嗰啲咁樣，咁啊令到你可以好容易揾到架車喺邊度啦。有冇提升咗你揸左軚嘅信心啊？
咁一定有增加到信心嘅，始終真係有一次經驗啊嘛。呢度啲路咧相對比較係簡單啲咯，即係直路，跟住彎下包直路咁樣。揸左軚同揸右軚咧，實質上個分別亦都唔係太大咯，即係其實都係咁樣行。係啲規矩你就要提醒自己，彎下包咧就要睇左邊，唔係睇右邊啊咁樣。啲囉着咧要轉一轉個方向咯。但係整體嚟講都唔係太難嘅，你揸幾個字應該都即係分辨到嗰個分別嘅。好啦，辛苦晒你啦！中意我哋嘅 video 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仲要撳埋我哋嘅鐘仔啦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嘅 IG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